Hello， 大家好，我係 Tommy。咁咧今日咧 Tommy 咧就嚟咗博愛七路嘅遠洋新天地呢邊啦。咁咧收到發展商嘅最新通知啊，咁現時遠洋新天地23棟嘅114平方，同埋咧24棟嘅127平方南北對流戶型咧，呢兩個戶型咧依家全部做翻一個清凍特價嘅一個促銷啊。咁兩個積數嘅話咧，依家單價都係10,800蚊就可以買得到啦，而且咧係帶埋精裝修嘅，以及咧23同24棟咧，亦都係一個準現樓狀態啦。目前都係正在做緊室內嘅施工階段嘅。喺今年嘅年底咧，就可以正式咁去收樓噶啦。咁同埋現時我哋購買嘅話咧，除咗有特價價格優惠之外咧，我哋仲會額外享受到一個6萬蚊嘅一個車位抵用券嘅。即係話我哋到時如果話需要買翻呢邊嘅地下車庫一啲停車位嘅話咧，係會喺原價上面咧減多6萬蚊嘅咁嘅優惠嘅。咁今次推出嘅23棟114同埋24棟嘅127嘅話咧，都係屬於一個南北對流戶型嚟嘅。一個咧就3房，一個咧就4房嚇。咁咧而23棟嘅114方咧，可以選擇嘅樓層咧係10樓以下嘅。咁而127方24棟呢邊可以選擇嘅樓層咧就係7樓以下，都係啲低層啲嘅單位啦。咁其實咧兩個戶型都係南北對流雙露台啦。譬如喺我身後嘅左邊呢棟就係24棟啦，23棟就係被遮住咗嘅。咁佢哋南向嘅露台咧，望翻咧都係望翻依家呢個小區內園景觀嚟嘅。所以其實我覺得低層咧都 OK 嘅，性價比好高，10,800蚊咁相較之前價錢咧，嗰時都要去到12,000幾到13,000幾。咁所以話咧價錢咧依家咧係平咗千幾蚊一平方啦，性價比好高。同埋咧相較25棟嚟講咧，23、24棟嘅一個收樓時間亦都係更加之早，咁而且咧遠洋新天地呢個項目咧，其實一直咧都喺博愛七路上面一個我哋叫做交樓標準嘅天花板嚟嘅。相較於附近樓盤咧，呢個交樓質素咧可以講係相當之高噶啦。所以大家如果話想揾翻啲大社區嘅交樓標準高，同埋咧係想揾翻啲準現樓嘅一個項目嘅話咧，咁遠洋新天地呢邊咧，相信咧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OK， 咁我哋而家就開頭到呢度啦，咁我哋而家就事不宜遲，即時同大家上去睇翻啦。咁今次做特價嘅114同埋127方嘅戶型格局係點樣嘅？好，我哋而家咧就上到嚟23座嘅20樓實體示範單位呢邊啦。咁我哋首先嚟睇緊呢一戶咧，就114平方3房2廳兩衛南北對流戶型嚟嘅。咁佢呢個戶型咧，亦都係現時23棟所在售嘅最大尺數嘅一個單位啦。咁我哋首先啦，見到佢喺入門位呢個位置咧，係一個獨戶嘅位置嘅。咁呢一條走廊咧，咁其實都係歸翻俾我哋呢個114方呢戶咧，可以根據自己去安排去使用翻嘅。咁而依家見到呢個咧係一個叫做工藝樣板房。咁咧，因為遠洋發展商咧，佢哋喺每屋苑咧都會設立咗一個工藝樣板房啦，就會同大家展示咗除咗精裝之外嘅，咁譬如話佢哋啲隱蔽工程咧，都會同大家展示到嘅。咁我哋入嚟睇啦。首先咧，佢哋嘅大門交付咧係會係以呢個子母門嚟做一個交付標準嘅。萬物門數亦都係交付標準。呢個114方咧入門嘅時候，呢度咧就會有翻個入戶玄關嘅位置啦。咁日後我哋喺呢個位置可以做一個入戶嘅鞋櫃位置或者玄關櫃嘅位置嘅。咁工藝板房會有啲咩唔同咧？首先咧，我哋入嚟見到個地下咧，我就展示咗喺無坯嘅情況之下，譬如話我哋會點樣去走嗰個線管啦。包括下面嘅呢啲管啦，全部水電管，佢會用翻呢啲有個卡扣去扣實佢，避免移位啦。以及嚟講就係呢邊我哋佢仲會有個做法叫做線管保護嘅，即係會有層水泥咁嚟保護翻佢，避免咧就呢個管道做一個變形嘅。咁依家嚟到咧就114方嘅客廳位置，南北對流嘅，呢邊就客廳位置啦。咁日後交付嘅時候咧，都會好似咁樣。呢個就係我哋電視機嘅位置啦。我哋日後可以做翻啲電視嘅櫃，以及下面嘅電掣位置都係做好晒㗎啦。同埋我哋會留意到上面嘅一個天花吊頂咧，都係做咗依家比較深穎嘅，即係中間唔會壓層高，但兩邊咧會做啲燈帶嘅，同埋佢哋啲線咧都全部收藏咗喺兩邊嘅天花位置啦。同埋風換機東芝嘅風換機，亦都係新天地呢邊嘅一個交付標準嚟嘅。咁你日後嘅梳化位置就係呢個位置啦。坐喺度可以睇到我哋電視啦。咁以及地磚，亦都係我哋下面見到嘅呢隻長形嘅米半嘅一個地磚位置啦。雙露台位置咁首先呢邊咧係佢哋嘅主露台啦，朝翻北向嘅，會望翻後面嘅一個山景啦。
咁現時喺20樓位置就樓層比較高下。如果話咧係現時在售嘅10樓以下嘅低層嘅話咧，其實係會望到少少咧下面嘅一啲廠房位置嘅。咁呢啲廠房咧其實都係佢唔係一個重污染，即係有排污嘅一個廠房啦。咁依下邊咧主要都係作為一個山姆嘅一個倉庫配送點啊。所以話咧，如果係中意去山姆行街，亦或是係中意叫山姆外賣嘅話咧，呢個位置咧就一定係最快送到嘅。我哋可能落單10零分鐘咧就可以送到噶啦。咁平時我哋可能喺門口咧都會見到好多啲着住紫色衫嘅騎手啦，或者紫色箱嘅騎手啦，咁啊出入嘅嗰啲咧就係山姆嘅一個配送員啦。啊，咁其實呢度望翻出嚟咧個景咧都係算開揚嘅，不過就下面有啲唔係咁好睇啫。OK，咁我哋再過嚟。咁嚟到呢一邊嘅話咧，就係另外一邊嘅南向嘅生活露台嘅位置啦。咁你可以睇睇生活露台嘅位置咧，其實空間咧都OK 嘅，都唔細嘅。同埋咧呢個窗咧，如果話我哋係驚落雨撇雨嘅話咧，都可以考慮翻風窗冇問題嘅，允許風窗嘅。咁南向我哋現時高層咧，主要就係望翻樓景為主。如果話我哋係低樓層嘅話咧，其實咧就會望翻下面嘅一個園林嘅位置啦。因為佢依家其實賣緊嘅都主要係低層為主，10樓以下。跟住廚房位置，廚房呢度咧，佢依家展示咗個工藝咧，就係呢個貼磚工藝。從最開始嘅毛坯層，咁有個橫向嘅呢個連接層啦，同埋仲有個豎橫豎都有增加佢一個黐嘅嗰個緊度。咁最後咧做出嚟嘅就係咁樣嘅一個磚嘅位置啦。以及上面我哋見到嘅呢啲鋁扣板啦，都係會做好咗嘅，以及會預留咗呢個抽氣扇嘅一個風管位置。當然啦，佢實際交付嘅時候咧，我哋呢啲櫥櫃咧已經係會幫大家做好咗噶啦，包括抽油煙機啊，即係廚電3件套啊，以及呢個大嘅星盤啦，都會做好咗嘅。咁喺我左邊嘅呢個位置咧，就會預留咗一個雪櫃位置去俾大家雙門雪櫃位嘅。OK，咁再入嚟睇下佢個室內房間位置3房2廁嘅。咁佢呢度咧其實都有做咗啲工藝嘅展示啦，即係講到佢哋呢啲門檻位啊，即係貼地嘅位置啦，會做咗啲防發毛嘅咁樣嘅工程一個展示嚟嘅。咁呢個就客廁個位置啦。其實下面都做咗好多嘅工藝展示，譬如話點樣做啲防水層啊，去驚佢滲水啊，或者防臭等等咧，都做咗好多工藝嘅。咁實際交付嘅時候咧，呢個客廁佢所有嘅馬桶啊、沖涼位置啊、洗手盆啊，都會已經係做好咗俾大家噶啦。咁再嚟3房2廁，第一間房咁呢間客房咧，其實就係正式嘅交付啦，即係牆身、電掣、地下都會做好咗啦。咁呢啲地板咧，佢唔係用木嘅，係叫用木紋磚嘅。所以話特別南方天，我哋有時潮濕梅雨天咧，或者有時我想拖地咧，呢啲磚都係唔驚嘅。我就好即係好襟用嘅，唔使驚發毛嘅。咁到時呢個採光窗都係已經會咁樣幫大家做好噶啦。咁對面咧就係另外一間稍微細小嘅房間啊，但係咧其實細咧都唔算細，因為佢呢個3房咧可以講係一個大3房戶型嚟嘅。好多屋苑嘅3房戶型咧，咁其實有間房咧係非常之細嘅，我哋係只可以用嚟做個書房或者做個雜物間嘅位置啦。咁佢哋呢個3房咧，2間房空間都足夠大。如果話我哋真係有需求要用晒3間房嘅話咧，咁呢度攞嚟做客房咧，空間亦都足夠嘅。跟住呢一間房展示嘅咧，就係佢哋嘅一個油漆工藝啦。就係我睇咗係1、2、3、4、5、6道工序加埋呢個抹灰層咧就7道工序嘅。包括啲離子啦、打磨啦、底漆即係幾遍底漆幾遍變漆咁樣嘅。反正最後做完之後咧，我哋呢邊咧就會有個成版俾大家睇啦。咁我以前磨翻上去咧，其實係 OK 嘅，而且唔會成手灰咯。咁以及嚟講咧，就係咧佢嘅呢個牆漆咧，佢唔係嗰啲完全平整嘅。其實咧，我哋仔細睇或者摸咧，係會感覺到佢有少少嘅凹凸紋嘅。所以話其實我哋咁睇上去咧，佢整體嘅一個紋路咧都會比較舒服啲，即係佢唔係完全光滑嘅。最後咧嚟到主人房呢度咁主人房咧其實空間都足夠大嘅啦。呢個咧就係原尺數嘅房間，冇做任何改動嘅。咁都足夠俾我哋譬如放床啦，側邊做個小嘅書台啦，同埋呢個位置攞嚟做個衣櫃位置都係足夠嘅。咁同埋就係主人房洗手間位置入到嚟，咁佢現時咧係未裝馬桶同埋洗手盆嘅。交付嘅時候會幫大家做咗啦。咁佢呢個主人房嘅洗手間咧就唔算特別大，即係我覺得係
叫標準夠用嘅，即係該有嘅嘢都有啊，沖涼位置各方面都 OK 嘅。但係你話去到好大或者係足夠俾我哋做浴缸咧，又唔係嘅。所以話呢個大家就去清咗下啦。即係如果大家有浴缸需求嘅話咧，呢度咧我哋可能就要做改造啦。但係大家話我唔用浴缸嘅，我企缸比較中意用企缸嘅，咁我覺得呢個空間咧亦都係夠用嘅。咁再加埋就係主人房。兩邊都會有窗啦，平時亦都可以打開翻通翻風渠，以及嚟講低樓層嘅話咧，望落去咧都係望翻小區園林嘅。咁新天地嘅呢個小區園林咧，我都係比較中意嘅，而且其實之前咧都係攞咗2個國際性比較大牌嘅大獎啦。咁就平時如果話我哋係中意落樓散步、跑步，或者係我哋有啲寵物，落樓要帶佢哋行嘅話咧，咁我覺得新天地嘅呢個園林咧係非常之舒服嘅，亦都係適合嘅。咁呢個114方咧就現時係有10樓以下啦，咁單價都係10,800蚊1平方，但係精裝修，今年年底交付嘅，咁總價咧大約就係123萬左右，咁大家就可以了解下啦。OK， 咁呢個114方我哋就睇呢度，我哋而家再去埋24棟睇埋另外一個127方嘅戶型。好，我哋而家咧就上到嚟24棟，同樣都係20樓嘅實體試運單位啦。咁依家睇緊呢個咧就係127平方嘅4房2衛南北對流戶型嚟嘅。咁相對於啱先114房嚟講咧，咁呢個咧係一個放大版，而且咧我哋現時見到呢個咧就係一個精裝嘅交付標準啦。咁同啱先114方戶型都一樣啦，佢係一個獨戶嘅位置嚟嘅。咁門口都有一條長走廊嘅位置啦。跟住我哋再入到嚟。咁首先睇翻佢一個交付標準啦，同樣都係有一個入戶玄關嘅位置啦。咁呢個鞋櫃咧就都已經係幫我哋去做咗嘅。收樓時咧已經係全部做咗啦。我哋可以見到其實入邊嘅儲物空間咧，亦都係相當之多嘅。而且咧，新天地呢邊佢哋嗰個交付標準咧係去到3500蚊1平方嘅，咁可以講係一個相當之高嘅交標啦。咁再往入嚟，我哋可以見到入門嘅右手邊呢邊咧就會有一個安保系統啦，同埋一啲燈掣位置啊。咁以及咧，遠洋新天地呢邊咧係全屋都配備咗呢個華為嘅智能系統啊。咁包括咗有啲譬如模式啦、回家模式啦，或者係控制燈啦，以及空調等等嘅呢度咧都已經係幫大家配置好啦。咁呢隻127方戶型同樣都係南北對流一個格局啦。咁首先我哋睇翻呢邊客廳位置相較於啱先114方咧係會放得更加之大啦。好似我而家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個梳化位置嘅，成個開間咧係超過咗有4米嘅。咁以及嚟講咧，就係對面嘅呢個電視嘅背景牆板咧，亦都係一個交付標準嚟嘅。我哋到時候只需要買翻電視掛上去，下面咧就再簡單做一個電視櫃咧就 OK 噶啦。跟住同樣都係北向啦，望翻一個山景嘅位置嘅。咁現時24座呢隻127方嘅南北對流戶型咧，咁佢哋現時特價咧就係有7樓以下嘅單位咧係可以俾大家選擇嘅。所以話低樓層我哋都係望翻以園林為主嘅。咁再嚟翻呢度上面嘅一個吊頂啦，同埋呢個空調機啦，就都係個交付標準嚟嘅。喺我哋收樓嘅時候咧，已經係會幫大家全部配置好晒啦。包括咗呢個餐廳位置空間咧，亦都係做大咗嘅。咁廚房咧交付嘅時候咧就係一個梗廚交付嚇。咁當然啦，如果話我哋有朋友仔係想要做開放式廚房嘅話咧，我哋都可以後期自行拆除咗呢個趟門佢，可以做翻個倒台咧延伸翻出嚟，亦都係冇問題嘅。咁嚟睇翻個廚房位置啦，呢個廚房咧做咗一個長形嘅一個 L 型嘅一個操作台位置啦。咁現時見到呢啲櫥櫃廚電嘅3件頭咧，就都係一個交付標準嚟嘅。同埋咧就係呢邊嘅雪櫃位置係預留咗一個大嘅雙門雪櫃位置雙門4門都足夠擺㗎啦。另外一邊同樣都係南向嘅，望翻小區園林景觀嘅生活露台位置。咁我哋現時咧喺20樓嘅位置，如果話咧係買翻我哋現時嘅樓層7樓以下嘅話咧，同樣咧都係望到下面嘅一個小區園林景觀啊。因為咧新天地佢哋嘅小區園林咧最佳嘅我哋睇園林嘅一個樓層咧，咁都係喺10樓以下咧，望翻出去咧係會比較好、比較舒服一啲嘅。咁再到嚟咁呢邊咧就係有另外嘅4房2廁嘅一個位置啦。咁首先睇翻一個客廁咁客廁咧現時見到嘅都係交付標準啦。好似呢個廁所呢個鏡櫃咧都係做到盡過嚟呢一邊嘅。咁佢哋呢啲廚衛嘅品牌咧，全部都係用翻高儀品牌啦。咁都係國際嘅一個1線品牌嚟嘅。以及呢啲淋浴區全部都已經係幫大家做好晒㗎啦。呢隻127方啦，可以講係一個改善戶型啦，即係大家如果翻嚟大陸呢邊想居住得舒服啲，空間大啲，同埋咧我哋會多幾間房，可以嚟作為我哋嘅功能區，譬如話一間房做書房一間房做一個麻雀房或者做一個儲物間都係冇問題嘅。總共有4間房咁呢個係第一間房間啦。
咁地板咧同樣都係用翻呢個叫做木紋磚嘅，用翻磚嘅位置。咁第二間房空間咧亦都會較之大少少啦。咁每間房嘅位置咧，我哋可以根據翻自己嘅需求咧，去作為一個訂製自己嘅情況。第三間房前三間房空間咧，基本上都大致一樣嘅。咁最後咧就嚟睇翻佢一個主人房。主人房空間咧都更加之夠晒大㗎啦。所以話大家如果話我哋又唔想喺原有機場邊做咁多嘅改動，係因為改動第一個嘥錢，第二個嘥時間啦。咁其實佢原先嘅主人房格局亦都足夠嘅。咁同埋仲有我哋啱先見到嘅另外三間房，可以俾我哋做翻額外嘅功能區。所以我覺得呢個佢哋一個交標亦都足夠高嘅情況之下咧，咁係可以喺最細程度上面去做一個改動嘅。咁而且佢個窗位置都係兩邊做到盡嘅，所以話採光性亦都非常之好。低樓層同樣呢一邊咧都係望翻小區園林景觀嘅。咁然後主人房嘅洗手間其實都係標準 size。因為新天地呢邊咧佢哋有個情況就係咧，無論係戶型大與細咧，其實廁所都唔算大。我哋係叫一個夠用情況之下，所以大家咧就係睇翻我哋嘅側重點啦，係中意廁所大啲，定係廳大，定係房大咁同埋咧，主人房嘅呢個套廁咧，佢個馬桶係升級為一個智能馬桶嘅。出邊嘅就係普通嘅馬桶，咁大家就清楚下啦。呢一隻咧就係賣緊24棟嘅127方嘅戶型啦。咁現時就係7樓以下。單價咧係10800蚊一平方，今年唔係收樓，但係精裝修交付嘅。咁而呢一個戶型嘅總價咧，咁就係大約係137萬左右，大家就清楚下啦。咁同埋咧，我哋今期拍嘅兩個特價戶型啦，咁都係有開頭講到嘅，會有一個6萬蚊嘅車位抵用券送俾大家啦。咁就係日後如果話我哋需要買車位嘅話咧，係可以喺車位原有價錢上面去減得6萬蚊嘅。咁呢個我覺得都係一個唔錯嘅一個優惠啦。因為其實翻到嚟中山呢邊居住咧，我自己咧就係中意開車嘅。咁我始終覺得喺大陸生活有架車咧係方便好多。好似依家其實咁多嘅一個新能源電車啦，幾萬蚊到10幾廿萬都唔錯嘅選擇啦。而且我哋買咗個車位之後咧，係可以喺自己嘅車位度咧去裝翻個充電樁啦。咁平時其實我哋叉電咧亦都係方便嘅。咁今期節目就係嚟同大家嚟及時更新翻遠洋新天地嘅最新政策，23棟同埋24棟嘅兩個戶型嘅一個特價單位啦。咁如果大家之前有留意開遠洋新天地，所以要揾翻呢啲大屋苑高質素交樓標準，咁可能覺得當時嘅價錢就貴咗少少嘅話咧，咁今期嘅一個青龍特價咧，大家咧就要捉緊機會啦。咁如果大家對我哋今期拍攝嘅遠洋新天地114同埋127平方嘅南北對流戶型都感興趣嘅話咧，歡迎後台私信我哋，或者係直接打電話俾聯絡我哋啦。咁 Tommy 呢邊都有詳細嘅資料可以發俾大家參考，同埋我哋公司都有專車接送服務，可以喺香港直接派專車接送大家嚟東涌呢邊嚟實地考察嘅。我哋今期節目到呢度，拜拜。